咁咧就呢個係雙層唔係三層，sorry。雙層長刀研咧，佢嗰個好處咧就係粗幼都得啦。咁首先嚟講，你可以好粗咁畫啊，同埋咧你好似毛筆咁咧可以轉筆咯。譬如咧咁轉筆係嘛？畫圖咧佢可以即係出水好豐盈㗎。咁你可以咁樣好似嗱呢度咁畫，呢個後邊咧就可以有少少。其實咧，如果玩畫畫咧，係可以點墨啊，即係我哋寫中文字都係可以咁樣點墨。點個墨咧就可以拉出嚟咯。呢個係最好噶啦，最好玩嘅啦嚇。咁唔會話點樣軟彈。咁如果另外一支軟彈，同埋咧佢呢個管咧個好處咧就係、等陣先啊。呢個管嘅好處，呢支筆咧同你嗰支角馬蘭咧，佢就可以長啲，長啲好似掃描咁樣都得嚇。同埋個揸手呢邊會好啲咯，揸手好啲咯。所以好多畫家都係玩呢支長嘅長刀研嘅。